好，各位同學你好啊，我係 Michael 哥哥，好高興喺度咧同大家分享咧天主教嘅五大核心價值喎。因為咧，以五大核心價值咧，為我哋整個天主教會嘅教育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咧，我哋希望透過呢五個核心價值咧，讓同學成為一個好嘅學生啦，甚至乎之後咧一個好嘅公民嘅。咁至於有邊五大價值咧，我哋會分五個單元去介紹嘅。好，首先我哋睇下呢個投影片喎，究竟有邊五大價值喎？就係包括咧生命啦、家庭、真理、愛德同義德嘅。咁你話 Michael 哥哥，咩嘢叫做核心價值啊？其實咧，價值觀就係我哋對每一件事嘅看法啦，甚至乎係一個選擇嘅態度喎。咁如果同學你話，咁即係點樣啊？咁咧，不如我哋睇一段片喎。如果咧，同學你係片中嘅妹妹，又或者哥哥咧，你哋會有咩態度啊？又或者你哋會唔會有啲行為啊？不如我哋就睇下一段片喎。係啦，咁呢段片咧，片中入邊咧，妹妹同哥哥咧都為一啲小事嘅爭執喎。咁咧結果咧要由佢哋父母咧去調停喎。咁所以咧，其實當我哋有一個好嘅價值觀嘅時候咧，就幫助我哋咧會選擇一啲正確嘅態度，或者係做一啲正確嘅行為喎。例如我哋唔會好似片中入邊嘅妹妹咁樣去搗亂啦，又或者我哋唔會好似片中嘅哥哥咁樣咧去報復翻妹妹所做嘅嘢喎。所以咧，一個好嘅價值觀咧，為我哋整個嘅生活咧都好重要喎。所以咧，今日咧我哋會介紹呢個義德啦。而義德係乜嘢咧？我哋首先睇下佢第一個嘅特質喎，就係透過公正嘅規範同戒律咧嚟約束自己嘅行為喎，促進咧人與人之間互相尊重啦，互相尊重彼此之間嘅權利，建立和諧平等嘅關係嘅。好似幅圖咁樣啦，我哋每個人咧其實都係平等嘅喎，我哋可以咧手牽手咁樣喺呢個地球村入邊咧好開心咁樣嘅生活喎。好，我哋又睇下片喎。如果你片中入邊嘅百厭學生嘅同學，你哋又會有咩感受或者有咩反應咧？係啦，呢段片咧，各位同學一定會覺得好真實喎。原來喺學校入邊咧，我哋好多時候咧都會見到一啲唔公義嘅行為喎。所以咧，啱啱講緊，如果我哋有真正嘅義德咧，我哋日常生活當中咧必須有下列嘅特質咧嚟幫助我哋去實行喎。就係真正尊重別人嘅態度同埋行為啦，真正愛惜別人所擁有嘅東西或者物件，透過呢兩個嘅尊重同愛惜咧，讓我哋咧真係互相去建立一個平等和諧嘅關係，並且咧真係懂得咧去尊重別人喎，就唔好似影片嗰個百厭同學咁樣咧去搗亂或者做一啲唔尊重人哋嘅行為嘅喎。
咁所以咧，呢個就係義德第一個特質啦。而第二個特質咧，當我哋學會懂得同埋去尊重別人嘅權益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有能力承擔對自己啦、對家庭啦、對社會整個嘅責任喎。我哋又睇一段片喎。如果好似我哋各位同學咁樣咧，我哋不斷咁破壞公物嘅時候，你又會覺得點咧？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咧透過呢個義德嘅教育咧，我哋至少我哋咧會明白到，我哋自己應該負嘅責任喎，就唔會好似片中嗰個同學咁樣去搗亂、去破壞公物喎，因為咧呢個咧唔係我哋應該有嘅行為，甚至乎咧呢個係一個唔負責任嘅行為喎。所以咧，我哋透過我哋天主教學校入邊嘅義德嘅教育咧，讓我哋懂得尊重別人啦，愛惜公物，甚至乎咧，讓我哋明白到自己應該負嘅責任，並且透過呢個行為咧嚟保障每個人嘅尊嚴，使到咧呢個社會更加幸福嘅。咁所以最後咧 ，Michael 哥哥有個聖經嘅金句咧，去送翻俾大家喎，就著呢個義德嘅行為。呢句聖經嘅金句咧，就嚟自聖詠集第11章第7節嘅，佢就咁樣講啦：上主係正義嘅，佢好愛公正，心誠的人必得見他的義容。咁所以咧，我哋咧希望透過呢個少少嘅分享啦，都讓同學咧可以明白到義德嘅寶貴，讓我哋真正咧喺校園入邊咧做到彼此尊重、彼此關愛、彼此懂得珍惜對方所擁有嘅嘢，去建立一個和諧平等嘅校園生活。好，今次節目時間係咁多，下次再見，拜拜。